佢住喺 Berry 附近嘅個 local 嚟咁樣。唔同鎮咧都出唔同口音啊！我問佢啦，係咪唔同鎮都出唔同口音？佢話係啊 ，Berry 都出唔同口音㗎。佢話 Berry 口音係啊 ，Berry 同 Hayden Park 都唔同口音㗎。Berry 入面都有幾種口音㗎。佢話我話哇，大佢聽得佬出㗎嚇近咗 Berry 咁細，聽得出㗎，好似阿當我以前聽唔出，我以前聽唔出，而家我聽得出咯。好似阿當咁講，佢講 house 講 horse 㗎。喂，你知唔知有車喎？哇！佢仲笑住咁過，你唔好揸咁快喺呢度，同單程冇分別嘅咋。咁我要學佢笑翻先得。頂佢腦真係好渣。輕而易舉地過，你唔好揸咁快啊，大佬！有經驗就得㗎啦。你轉彎啊，睇唔到對面啊！媽的！呢啲真係單程嚟喎，真係。我唔知點揸呢啲路喎，真係如果我一定會揀呢條片嚟揸。我覺得呢條片嘅主題就係英國嘅鄉郊爛路。哇！點解你唔停一停啊，大佬？揸咁快做乜嘢？過到就係過到，過唔到就係過唔到㗎啦。唔好向後睇，唔好揸咁快，睇唔到啊，大佬！慢啦，慢啦，慢啦。開始空向。你過到就係過到，過唔到嘅話，剎車太遲啦。對面都知道㗎嘛，如果過唔到，我呢個好似係單程係嘛？好啦，英國嘅爛路，比起澳洲嘅路真係爛好多。澳洲嗰啲係新嘅路，英國嗰啲就係唔係啊，澳起咗好洲啲闊到阿多年嘅路。媽都唔認得，呢度啲路咧俾馬行嘅啫，唔係俾車行㗎。以前係俾馬行，我哋風景好好啊！喂，你唔好揸機影啊！你唔好去揸機影啊！望下啲風景嘅。揸機影後面有車俾壓力喎，我啊俾壓力前嗰架車。係我唔會理啊！我咁知佢馬，如果揸咁慢嘅，有本事你自己超。唉，行下呢啲都好啊，禮拜五啊，行喺多自然景色路。即係例如 Ollie 講，嗱佢哋兩個都係嚟自 Berry Bolton 啦，即係阿 Ollie 講咁樣嘅喎，house 同 horse 嘅喎。好似係應該就係啲音比較喺個喉嚨後面啲咁啊。你 N 音咧嗰啲咧，我 horse 咁樣，我 pong 咁樣。horse 係咩啊馬？唔係啊 house 成，哦講到 horse 咁樣啊，我哋聽到以為啊 horse 咁啊。How much is your horse? Horse? How much your horse？Dose and pound 咁樣啊，我都唔識點樣讀嗰啲音，總之你聽到係唔一樣㗎。真係啲口音聽唔明。英國口音，純正英國口音。佢唔係個鄉郊，我覺得阿當係有啲鄉下話啊。鄉郊咪就英國，鄉郊。跟住我問嗰個，因為減速喺度，我問驚嚟㗎，快我又變老司機。跟住我問今日嗰客啦，佢話咧可能係由於咧英國以前咧，啲人都唔係點樣出去鎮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佢圍內都係嗰啲村啊，嚟去都係嗰啲人㗎嘛，你明唔明？咁佢咪出咗係唔同嘅口音咯。不嬲啲人嘅口音㗎啦，喺香港冇口音㗎嘛，香港地方細啊嘛，又冇乜外來嘅人。個地真係香港太細啊嘛，咁簡單，因為香港太細。佢話總之可能佢估計可能要信控啲口音，我真係學唔到啫。Grand 啊，你又講 Grand 啊，講錢。嘅 house 就 Any grand？ Any grand？Any grand？跟住你呢個僆仔，我第一日嚟嘅時候，我就問點解阿當嗰啲口音好似唔係好同我咁問個僆，咁樣問啊個僆，即係咁樣講啦咁樣啦。跟住個僆仔呢個僆仔啊嘛，19歲呢個僆仔佢就佢 from Liverpool 咁樣。Liverpool。He's from Liverpool 咁樣。Liverpool 口音。No, I'm from Bolton。你串佢 from Liverpool 啊嘛。Liverpool 好失禮咩？好失禮咩？Liverpool 係好歧視你 Liverpool，我哋成日話佢成日話聽唔明 Liverpool 嗰啲口音。點解嘅？Liverpool 即係近海邊嗰啲地方，
信心地，大家都信下啦。好有信心，佢好有信心地 break 都唔使踩地過。即係我真係，因為知道樣。我應該騎咗喺草嗰度㗎啦，我應該會。唔敢亂喐啊！真係睇嘢真係唔敢亂喐。真係唔敢亂喐啊！真係兩架車之間有半尺到啦，20 cm。我真係唔知佢哋點樣可以揸到咁勁啊！呢樣揸車真係。大巴都係咁揸，大巴都係行呢啲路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大巴仲勁啊！